嗱，又上到嚟一個300幾尺揀咗2房嘅員工單位啦。我哋睇睇個現場先，大家又可以抄功課啦喎。嚟到門口位，同樣都係做咗個換鞋凳，呢度都係一個鋼琴掛鈎，咁就真係方便咧。出去翻入嚟啲污糟衫喺呢度分下噶啦。咁呢度咧獅子鞋櫃，呢度煲緊檸檬茶啦，其實已經嗱大嘅儲物空間，呢個位置個鞋櫃就做咗個圓空啦，下邊可以擺拖鞋。咁我哋轉翻嚟呢邊啦，一個到頂嘅電視櫃，呢度做一個飾櫃，玩具啦、酒啦，呢度係個電視櫃，呢度做咗少少嘅架生咁做點綴下。我哋依家過嚟睇下廳房，呢度係做咗一個長虹玻璃嚟間房嘅。呢個咧就係冷氣係裝咗一拖二。我哋首先睇下個冷氣啦，佢條喉咧係收埋個幕牆入邊嘅。成間屋咧我哋都見唔到個冷氣喉啦。嚟到呢邊佢又攞一個衣櫃、書櫃嚟間房，個冷氣喉都係收喺裏邊。喺房入邊都係見唔到個冷氣喉噶。仲有一部冷氣咧就掛喺呢個幕牆上邊啦。呢間兒童房咧都係做咗個4、6尺嘅地台床，有書櫃。好，隔籬呢邊咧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做咗個4尺半嘅地台床啦，呢度有妝台、衣櫃。好，我哋依家出嚟睇睇廚房。廚房位同樣都係做咗個高低卡嘅 L 台面地櫃，咁啊 L 型嘅吊櫃。咁呢個吊櫃咧係做到上頂嘅。呢個廚房門口呢個位咧，雪櫃頂都係做咗一排嘅吊櫃。咁嚟到廁所都係同樣換咗個 PD 門。咁廁所咧做咗一個吊櫃同埋地櫃台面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睇睇成個現場環境個空間啦。嗱，呢個客咧個地磚係鋪咗800乘800嘅亮光磚，睇落去真係好闊落，好乾淨嘅。咁呢個單位嘅裝修分價又啱唔啱睇緊視頻嘅你咧？如果啱，記得喺呢個地址嚟搵我哋啦，PM我哋。